單喺個廚房咧，我哋呢度咧見到有個灶，而個灶嘅對面咧恰巧咧就有塊鏡。傳統上面咧個灶咧代表咗女主人，塊鏡咧就將嗰個灶咧重複多一次。換言之，即係話屋企咧容易咧出現一啲偏桃花啦，尤其是男性咧好容易咧有所謂雙妻命或者咧所謂二奶命，就係呢一類嘅格局嚟嘅。讀者陳小姐好疑惑咁話：我係女主人，應該冇事啩？師傅就話：如果佢有男朋友容易有外遇，隨時會俾人搶，嚇到佢啊！爆出上手租客係佢個 friend，正係男友被搶啊！覺得呢間係分手屋喎。師傅就叫佢拆咗塊鏡。客廳望到寶福紀念館，搞到屋主好擔心啊！但師傅話距離咁遠，影響好微啫。反而主人房就大鑊啦。主人房咧有兩片大嘅窗戶，一邊咧向西北，一邊咧就向西。採光度咧非常之十足。只可惜咧喺西北嗰邊咧，我哋見到有個彎弓係向外射出嚟。呢個我哋叫做鐮刀煞。而喺西呢邊咧有個弓咧就係攬住隻腳，呢個我哋叫做戒腳水。所以咧無論係喺西北或者喺西面咧，兩邊都係相當強嘅煞嚟嘅。咁對個男女主人瞓喺呢個房間咧，自然個身體咧就一定相當差噶啦。師傅忠告陳小姐，既然係租嘅，約滿後好快走人啦。